大家好啦，我係阿 P 啦，歡迎大家翻到嚟我哋 Follow XPI 嘅分析啦。先講明一句啊，呢段影片咧只不過係我個人嘅市場分析同埋分享，唔係投資建議。任何買賣決定咧都要自己判斷，市場有風險。如果大家係需要買賣嘅時候，請問翻自己嘅專業嘅財務顧問。咁啊，其實都好多日係冇同大家做分析啦，因為個市就有啲顛簸啦。尋日咧就有一個5000點嘅走勢啦。今日 OK， 其實我就覺得呢個係金融世界嘅無間道啦。因為今日個市我真係講一句怪到笑出聲嘅，因為 BTC 係做主角啦，但係今次唔係升啦，上一次就係升啦嚇 OK， 而係跪咗喺度唱月半小夜曲嘅。老實講，今日成個市場咧就有啲陰風陣陣嘅，你一開盤咧就知道唔係好對路噶啦。BTC 大概喺86000點左右啦，跌咗5至6%啦，跌幅完全係唔俾面嗰種啦。黃金啦，黃金佢又唔係特別喐嘅，喺附近4200左右扭嚟扭去，其實都升唔夠1%，啲錢好明顯係避緊險，但係避得又好似真係即係好唔情願嗰種，係啊，即係佢又唔係擺晒黃金度。至於咧恒生指數咧就係喺26000啦，26000左右其實升咗半個%啦，升勢比較慢啦，雖然係升，但係我覺得麻麻地。講真，其實呢個市況一早同之前嗰啲片都講過啦，就係一啲資金收水啦，大機構佢就冇喐手啦，啲散戶其實都冇乜方向，因為大家都真係好驚去做錯決定。咁我哋再睇啲細少少嘅幣啦。咁啊 SOL 咧今日即係呢段時間咧，其實你都見到喺250零蚊嗰度徘徊啦，就插到咧126蚊。其實個波幅都比較跳脫嘅，但係呢個唔係基本面爆炸啦，都有句同上次講嗰啲情況一樣啦，都係避險咯。因為美國嘅數據弱啦，市場預期又比較亂，其實啲人都唔夠膽揸貨。咁我哋再講翻 BTC 先。其實咧 BTC 今日簡直係一個，我覺得係嗰個壓力測試，因為你見到下方有個位置係85418啦。其實如果佢15418都係承接唔到咧，基本上都有啲麻煩嘅。係啦，之後有機會可能就喺呢個85418中間徘徊。其實佢一棍咁樣插落嚟咧，跌咗5000幾點咧，即係可想而知佢經歷咗啲乜嘢嘅狀態先能夠可以一日跌5000點。即係其實呢啲情況我成日都講嘅，就係叫磨行，但係呢啲走勢就係而家係跌升大跌，係啦，就比較急促嘅。所以我哋就要再睇下今晚嘅美國嘅消息啦。佢講晒啦，而家風險資產咧全線係收水噶啦，避險資產慢慢吸緊水。散戶唔敢喐㗎啦，機構等消息。我覺得成件事有啲唔對路喎。講真，我就唔會講啲中庸之道嘅廢話嘅，我直接講下我睇法啦。BTC 呢段時間暴跌咧，我覺得係一個技術性嘅清算咯，多過基本面。其實未來1-2日，我覺得都係會震盪，但係都唔會差得太深咯。除非美國突然之間出啲極差數據啦。而 SOL 呢啲高波動嘅幣咧，短期我亦覺得佢係仲會一跌嘅。短炒嚟講咧，你哋睇下戲就算啦，唔好衝埋去啦。中線嘅，如果 BTC 去到85000樓下咧，係可以分批去入貨嘅。如果黃金嘅話，你揸開咧就繼續 keep 啦，就唔好再追啦。係咯，大家小心個倉位啦，因為你唔管理佢，其實就人哋去管理你。係啦，今日分享係咁多，希望大家中意呢條片，亦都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。我哋下一集再見。